OK， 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呢個太型啊，咁啊業主咧叮囑，亦都係要過嚟睇一睇依家目前嘅施工進度啦。嗱，我哋可以簡單俾大家展示一下一樣嘢咧，就係呢個景觀咧真係好正啊！當初咧都係業主俾呢個咁靚嘅景色吸引下，嗱三邊採光，勁舒服啊！呢個樓盤真係值得同大家再一介紹下。79平方可以做到3房2衞生間喎。OK， 我哋可以跟鏡頭再睇一睇。79平方咧，你係依家係買幾多面積就係用到幾多面積。講緊咧，佢個贈送咧唔係話贈送喺啲飄窗位啊、陽台位啊，佢係冇飄窗嘅，全部係駁晒嘅，所以個實用空間咧係勁有嚇。OK， 我哋就嚟參觀下呢一間79平方嘅3房2衞。嗱，門口咧，佢呢度咧仲可以少少型嘅設計嚇，做咗一個鞋櫃。OK， 咁啊入到嚟咧，呢啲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嚇，包括呢個裝甲門咧，係啦，你會見到啊，哇，呢個交標都好高啊，同埋係 Panasonic 嘅喎，係啦。OK， 咁啊，我哋出嚟。睇睇先，嗱，廳空間大概有個3米半啦。我哋嚟感受一下陽台。哇！呢個陽台你真係唔敢相信係79平方啊 ，set 晒一組嘅到頂一個洗衣晾曬，同埋咧呢啲無主燈啊、筒燈啊、空調啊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嚇。入嚟我哋廚房呢個嗱 set 咗有一個4人台啦，咁啊其實係夠用嘅。呢一隻位係啦，咁啊廚房 U 型咧都係全屋用咗 Panasonic 一個交付標準啊，喺交標上咧都頗為驚喜嘅，係啦，呢個洗碗機都係一個交付，真心唔錯。咁過到嚟我哋呢個就係房間啦，哇！我哋嚟感受下先，呢間 set 個公主房都好大嘅尺寸空間。諗唔到你79平方 set 3間房，仲要係，我覺得啲 size 都係好 OK 喎。我哋嚟感受埋個主人房先。嗱，主人房係今個洗手間嘅，你擺一張3邊落床位，哇！呢邊仲可以 set 到一組衣櫃，仲有咁闊嘅一個尺寸，呢個就係之前嘅飄窗位啦，係駁晒嘅，所以咧你會感受到佢個實用個空間咯，而唔係贈送咗喺啲飄窗台上咯。嗱，79平方3房2衞嚇，仲要係尺寸都好 OK， 空間感係勁有嘅。嗱，1萬零蚊嘅單價，高層仲可以睇海景，係啦，係一個高交標嘅一個裝修標準啦。嗱，你哋覺得點樣咧？留低你哋嘅評論。